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遠洋繁花里嘅業主，我係香港人，今年40歲，今年係我第一年喺遠洋繁花里過年啦，咁都覺得好開心，好熱鬧啊！覺得好開心咯，呢度都好多香港人，好有氣氛。喺屋企唱下歌啦，打下麻雀啦，同朋友啊。夜晚就同朋友都出去食下飯啊，跟住放下煙花咁樣。喺香港咧就即係譬如放煙花啦，咁呢啲係香港係冇，我哋係冇可能呢啲做市民嘅係冇可能做得到噶嘛。咁啊呢啲喺大陸嘅就一定係啦，好多香港人翻嚟呢度都係，你嘅每晚都喺呢度好熱鬧。呢度即係相對嚟講，呢度係比較方便嘅。即係我哋喺港珠澳大橋呢度過關到呢度，其實係好近嘅咋，2個鐘頭內都可以翻到嚟啦。係啊，我係中意呢度方便。行下街食下嘢，總之都周圍去咯。咁佢同啲跳舞同學仔都好開心。大陸嗰啲同學會熱情啲。會㗎，其實之前都有幾個朋友嚟睇過，佢有推薦俾朋友嘅。